Hello，大家好，我叫阿 John 啊，咁咧就希望大家，如果大家有緣咧，就聽到呢段片咧，就感謝啦，感謝收看。咁就想分享一下其中一段咧，就係一個 Keith Wilson，佢係當時候2021年我哋加拿大 Ottawa 嘅 Freedom Convoy 嘅代表律師，同埋咧另外側邊呢一位咧就叫 Brian Lilley，佢係Toronto 新嘅一個記者，資深記者嚟嘅。其實佢都即係雖然佢都有少少膠味啦，但係都係算保守派嘅記者啦，quote 保守派啦嚇，我都唔知加拿大仲有冇保守派。咁就我哋嚟反思一下啲問題啦。點解 Alberta 省我哋嘅兄弟要走去搞個公投咁樣咧嚇，咁嚴重咧嚇？咁咧佢一開場嗰陣時咧就講咗第一個問題就係 taxation without representation。咁咧，如果大家有熟讀歷史嘅話咧，都記得點解美國要獨立咧？美國獨立係因為咧，當時佢發覺英國我哋係個殖民地，咁你英國 make 啲 policy 我哋都冇得投票，咁所以就叫 taxation without representation，咁所以就搞咗獨立啦。咁咧同埋咁其實你睇下又真係嘅喎，喺我哋個選舉制度上邊咧，唔好講上議院先啦，上議院就更加見到就抌心口啦。咁你見到嗰個下議院啦，譬如西洋省份咧，有啲席位咧，可能就7到8萬，可能有啲甚至少啲咧，基本上都少啲咧，唔會7萬添，就有一席位。咁你 B.C 省啊、Alberta 省，我哋啲西部省份咧，有啲去到十幾萬都先得一個席位咁樣。咁你話係啊？咁個人口變化啊嘛，咁人口變化，你會唔會減咗嗰啲少咗人口老化嗰啲地方嗰啲席位啊？唔會噶嘛，係咪先？咁所以呢個情況係唔會改善嘅，話俾你聽。咁咧第一個問題啦，第二個問題基本上你聯邦選舉加拿大有6個時區咁多。同埋我哋嘅人口基本上個 centre of population 咧都集中喺 Ontario 安大略省，咁嗰啲個選舉基本上過咗呢個 Manitoba 之後咧，基本上都塵埃落定㗎啦。你可以瞓覺返屋企瞓覺咧，就睇下基本上都同個結果都冇分別嘅。雖然佢嗰段片又講到話，其實BC 省咧都有啲可以左右大局嘅。咁其實我心諗都好難左右大局。BC 省係咪先？冇嘅，係啲好 exceptional case，或者根本上最多當時候 Harper 嗰陣時候，因為選保守黨啦，但係佢亦都講到加拿大嘅natural governing party 就係自由黨。咁自由黨，所以咧你基本上都係啦，好唔公平嘅，其實呢個選舉制度。咁當然除咗呢個結構性問題之外咧，文化同埋經濟都係一個考慮因素啦。咁 Alberta 當然對於其實其實咧，老實講，佢都有講到呢個 Alberta 對呢個全個國家嘅貢獻咧，基本上就等於全個國家嘅財政裡面嘅一個叫做 equalization payment，差唔多係1000億以上嘅 budget，或者1200幾億添啊。咁就係咧由 Alberta 去負擔而貢獻俾嗰啲窮嘅省份。咁點解會窮嘅省份咧？咁因為咁咯。咁第二個問題咧就係講到第二個問題就係講到睇下先同埋我哋個面積太大啦。你諗下一個咁大嘅地區嘅哋國家，即係用一個現代化嘅管理，其實係十分之難嘅。要管理得好已經好難啦，要管理得即係即係要啲資源集中到去邊度咧？係咪先？所以
呢個國家太大係好難管理嘅，話俾你聽。係咁就咁咧，所以同埋佢有提到啦，而家我哋之前博勵治 Pierre Poilievre 就輸咗啦。咁但係佢就其實佢有講到咧，就算而家嘅保守黨都唔敢或者唔會，唔係唔敢嘅，唔會去做一啲嘢令到嗰個即係要逼翻個政府做一啲嘢。譬如話，因為當時候用咗緊急法 Emergency Act 就侵犯咗我哋嘅 Charter of Rights and Freedom。係啊，咁有法律框架喺度噶嘛。咁就算嗰個法官加拿大最高嘅上訴法院亦都話有呢個係違憲嘅。咁但係法官亦都冇辦法做到啲咩喎？冇辦法，即係叫個喺個我哋而家制度上咧係冇辦法由個judicial branch 啊，即係我哋嘅法律嘅程序咧去彈劾我哋總理，冇嘅。咁同埋咧，就算你個反對黨作為官方反對黨，如果有咁嘅情況之下，你係咪要求佢哋問責咧？但係都冇，個傳媒亦都冇去高調去講呢件事。咁即係基本上呢件事咧違法咗之後咧就不了了之。咁第二個問題咧就講到輸油管嘅問題。咁你話 Alberta 輸油管出到去 BC 省，咁其實我哋喺我哋嘅聯邦憲法當中，貨物咧係應該要自由流通噶嘛。每一個省份係唔可以限制貨物或者人員去流動嘅理論上。咁但係而其實有呢啲資源都係貨物嚟嘅啫。咁你雖然你話環保，咁環保，但係環保冇寫喺個法例度噶嘛。環保冇寫話即係咁你係違憲嘅喎。咁你話環保，你話我可以做啲 measure 去保障呢件事，或者 preventive action 去唔好令到佢漏油咁樣。咁如果真係漏咗咁呢個意外，咁冇得講啦，係咪先？咁但係喺個法律上，你唔可以就話環保就係凌駕晒一切所有嘢噶嘛，係咪先？咁但係你咁都係，總之就係都係叫做違法嘅。如果你唔俾呢個我哋啲油出大海，咁但係大家依度嘅人就唔會向呢個立場去討論呢個問題，就話環保就可以解決一切問題，係啦。咁同埋咧，Alberta 會唔會成為美國嘅一個州咧？或者加拿大成唔成到為美國嘅一個州咧？咁我答案話俾你聽咧，係唔會嘅。因為咧要成為美國嘅一個州咧，個門檻係十分之高噶。美國上一次咧接收咗兩個州咧，包括阿拉斯加同埋夏威夷咧，都係有效地管治咗佢哋70幾年之後咧，先將佢哋成為一個州嘅。因為作為一個州咧，即係話等於好似一間公司咁，個 board of director 有投或者叫 board of director 有投票權。咁你又冇乜貢獻先對個國家或者成個體制，咁點會俾個投票權你咧？係咪先？冇可能噶嘛。所以呢樣嘢都係嗰啲 CBC 啊，嗰啲官方傳媒煽動大家對美國嘅不是即係邪惡嘅美帝，亡我哋加拿大之心不死，簡直就係咪先？咁所以咧，我哋就唔會成為美國嘅一個州嘅，大家放心啦。冇好啦，咁咧就講完呢樣嘢之後咧，其實 Alberta 嗰啲人咧最 optimize 希望做到嘅嘢，或者呢個運動咧，係成為一個獨立嘅共和國。咁其實有冇先例咧？其實呢個世界上係有先例嘅。喺俄羅斯入邊咧都有好多嘅共和國、加盟共和國。咁你話佢係咪喺俄羅斯嘅一部分咧？
咁佢亦都喺俄羅斯一部分嘅咯。咁但係基本上，所以我哋觀且睇下事情發生係點啦。不過我覺得或者我贊同嘅係每一個省有自己嘅獨立嘅貿易政策，有自己嘅移民政策，有自己嘅刑法，有自己嘅有係啊，基本上仲有係啦咁樣。咁跟住咧，佢又講好有趣地講到咧，話因為 Alberta 分擔咗全國嘅好大部分呢啲咁嘅 budget，咁即係其實 Alberta 係大家嘅 Sugar Daddy 啦，係咪先？咁其實 BC 省係好蝕底㗎，因為 BC 省係冇分到呢個 transfer payment 嘅錢嘅，到而家就算我哋年年財赤，我哋個財政司長都好過香港嗰個少少嘅嚇。不過香港今年都收支平衡啦，OK，唔講其他嘢，咁就文化方面啦，佢又講到其實Alberta 省嗰個人好多基本上都係原本喺美國嚟，幾代之前喺美國嚟嘅，咁呢啲佢哋話佢哋自己比較上對於商業啊或者發揮自己潛力啊，更加去推崇呢樣嘢嚇。咁你可以自己去了解多啲啦嚇。我覺得都係佢講得啱嘅，即係 Alberta 人係做嘢其實係勤力啲嘅嚇。咁咧同埋佢又講到呢個槍呢個文化啦，即係最好笑就係而家又要 buy back gun，但係點樣執行點樣做咧，又做到一盤垃圾咁，又都其實 buy back 咗啲 gun 係唔會改善到呢個罪案率嘅，只不過個政府巧立名目就唔知點解咁驚你哋有槍。OK，咁然後呢個 Manitoba 省作為原住民嘅省長 Rep Canoe 都覺得呢樣嘢好搞笑，咁所以你話不過 Rep Canoe 係一個醒目仔嚟嘅，佢好適當嘅時候講啲好適當嘅嘢，唔似我哋嘅 David Eby 咁，我加多句，咁咧就跟住仲有啲咩咧？佢講到係最後啦，講過佢哋當時候 Danielle Smith 同埋 Prime Minister 我哋嘅救世主Mark Carney 簽咗呢個 MOU 有冇用咧？Keith Wilson 都講到，其實呢樣嘢已經廢咗啦，冇用噶啦，因為咧聯邦政府將呢樣嘢咧就推咗落去俾啲原住民決定，同埋 BC 省政府決定。咁即係你單方面撕毀咗呢個 MOU 啦，咁即係冇法律效力啦。咁但係同埋佢其實嗰啲所謂嘅原住民團體，大家深究下嗰啲係咪真係原住民嚟嘅咧？係咪都真係代表原住民嘅咧？有冇佢哋有冇選舉嘅咧？冇噶嘛。嗰啲都係一啲非牟利政府組織，就掛個名係原住民嘅啫。老實講，不過我就都我信咯，我信佢哋係原住民咯，應該係嘅嚇。咁就好啦，講住咁多先啦，多謝大家。